喂，你喺度搞乜啊？同你講嘢啊！裝個智能眼仔咯。你又唔中意啲工人姐姐湊你喎？好地地又嘥埋啲無謂錢，你好地地就唔會跣親啦。喂，成日搞埋啲唔等使嘅嘢，同你講都嘥氣啊！你早啲斷氣就唔使嘥氣。你唔好諗住整壞佢啊，嚿嘢好貴㗎。走啦。喂，寫你包。自動更新完畢。你好，我係智能眼仔。你好，我係智能眼仔。智能眼仔，我個系統配埋 AI 聊天功能，會自動監察屋企環境。當屋企發生意外時，會即時通知屋主。唉，冇料到。老豆，你搞咩啊？阿女，啱啱報咗警啊！你係咪咁無聊啊？你嚇死我啊！你救我做咩啊？寫你包，你咩態度同我講嘢啊？而家我唔係你個女，我係智能眼仔。早晨，祝你有美好嘅一日。早晨，祝你有美好嘅一日。1 2 1 2 1 2 1 2。老豆，阿女，我唔係你個女，我係智能眼仔。點啊？啲演技再渣啲啊！你今晚返唔返嚟食飯啊？我係智能眼仔，唔使食嘢。哎呀，哎呀！唔好嘆氣，我講個笑話你聽啦。從前有3隻蝦，哈哈哈。等我考你條 IQ 題啊！知唔知食乜嘢可以長命百歲啊？唔知。係蜜瓜啊！蜜瓜。咁你要食多啲蜜瓜啦。智能眼仔啊！嗯。有咩方法可以改善父女關係啊？其實你試下對個女笑多啲啊。係咪咁啊？你做得好好啊。我去廁所練下先。老豆，又扮嘢啊你！老豆，阿爸，阿爸。咁耐㗎，等你好耐啦。今日買咩生果啊？蜜瓜啊！